深圳大學嘅啲嚟，雖然係上海，大學生。但丁丁好慢喎，喺啱坐丁丁，會唔會影響到佢咧？應該唔會嘅。So 丁丁都係非常之練。 no talking, no this do. Okay. No talking. Okay. 3, 2, 1, go. 只好啦。網上都係覺得比較武裝啦。你哥哥你係咪呢個㗎？係平價少咗啦，定係姜越老越辣咧？而家去到第350都係頭先阿司機講嘅蛙榮啦。咦？睇見咗丁丁咧就俾人佔先，但係去到蛙咧就開始落後咗少少。條線呢個係中間就而家射咗條嘅位置，要留意下中間啊！嗱，先我提到啦，陳樂啊喺4號線度喎，呢度咧係守住差唔多嘅咧係3、4位之間嘅距離嘅。睇下最後50點自由式啦。魚蝦3蚊都好貴。咦，真係喎！食過。咦，但係佢就上一計啦。咁大個嘅你都記得講英文。又係河北。我見緊 Sony。嗰個女仔啲第2名。第3都攞唔到喎，俾阿方捷過埋佢嘅話，即係自由式最後嗰下咧就真係完全改變曬成個局面。冇錯，因為自由式。